我哋今日行梧桐寨啊，咁喺大埔搭64K，就喺梧桐寨站落車。唉，我哋一行14人啊！係各位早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喺梧桐寨嗰條路上啦。好啦，喺度上啦。好，繼續上啊！呢個後邊嗰兩位都嚟埋啦。啊，呢棵花好靚啊！繼續行啊，直去啊，就唔係轉左。係早晨，早晨。我上咗車噶喎，俾啲笑容喎，掛個頭先。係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繼續行。好啦，喺呢度上萬德苑啦。啊，就係呢條。去廁所，跟住又再上。啊，好多新嘅村屋起好。繼續行。好啦，見到萬德苑啦。好啦，嚟到啦。啊，俾啲反應啊！好啦，穿過萬德苑啦。啊，繼續行啊！好，嚟到萬德苑啦。呢個後邊兩位。啊，呢度有隻蜻蜓。好靚啊！好啦，過咗萬德苑，繼續開始要行山路啦。啊，黎生喺度講解行程啊！好啦，上到嚟呢度第一個瀑布啦，已經好開心啊啲人。而家就開始影相，哇！陣間上到去咪唔夠菲林。啊！呢個就係黃瀑布啦，大霧山郊野公園啦。啊，繼續行啊！啊，呢度有個山，好靚啊，好翠綠啊！啊，繼續啦。好啦，第一道樓梯啦。繼續上，上完又落啦，落完又上啦。咁大聲，到啦咩？聽到好大水聲啦，就到啦。好，繼續行。呢度係最企嘅樓梯啊！到咗第一個瀑布啦，我哋行咗1個鐘啦。哦，井底瀑啊，呢度啦，井底瀑5米高啊！啊，井底啊，嗱，落得好落啊！啊，落到去啦！啊，個個都爭住影相啊！好多人第一次嚟，所以佢哋盡情影相。好啦，影完相就走啦，個個。
小心啊！落咁多啊，上翻咁多啊！行咗一陣，就嚟到中部啦。啊，嚟到中部啦！個個又喺度影相啦。呢個瀑布啊，上下差20米啊！個個爭住影相啊！20米高嘅瀑布啊！好靚啊！啊，仲唔捨得走啊？不過好靚啊，真係。好啦，玩完中瀑之後咧，繼續上啊！繼續上啊！你又唔會咬佢咯？有叻後唔驚咩啊？佢叫我喺佢前邊啊，我就係話西貢最興㗎。呢個就前面嗰批啦。S 字啊！好犀利啊！等水飲嘅，等水，有水過水。冇研究。係咪嗰個我哋去咗幾度㗎啦？水啊！爸爸俾樽水我。嚇嚟！繼續上，前面嗰批喺度休息緊啊！唉，好高好高啊！哦，落差好大啊！加油啊！唉，唞一唞先，飲杯水。主瀑望到啦，喺對面山啦。唉，卒之到咗主瀑啦。前面嗰批已經喺度影緊相啦。睇下呢個主瀑，30米高啊！嗱，呢個就係主瀑布啦。拎過嚟，哇！你老公阿婆拎埋過嚟啊！好犀利啊！嗱，你睇下個個喺度玩。嚟啦！爸爸，你坐半身啊嘛，你玩半身啊嘛，驚咩啊？隊長啊，維持秩序啊嘛要。哇！影埋你老公啊嗱。爽唔爽啊，梁生？爽啊！你俾個相機我咯，如果你浸唔浸啊？唔浸咪唔浸啦，有你啦。哇！真係呢個瀑布有幾多米啊？30米喎，長瀑布啊，好犀利啊！你睇下啲水，好清澈喎，嚿嚿石粒都見到晒啊！你可以成身濕好似佢哋咁噶嚇，嚟俾晒我嚇，成身濕咯。你有冇由頭到邊冇停過啊？嚇，咁又有停過啊！因為我頭先喺嗰邊過到嚟呢邊啊，我唔捨得唔過嚟啊。哎呀，正話喺瀑布啲上翻晒嚟啦。我影多次，哇，好靚！
俾啲反應，俾啲反應啊！你哋好。好啦，影完集體相啦，而家就開始行啦。好，行啦，拜拜。啊，經過條水路啊，扶住啲藤上咧就最好。佢都唔係當你係女人。小心啊！呢度啊！好啦，經過個蕉林啦。喺蕉林度行。小心行啊！亂石會碌落嚟㗎。哇！呢條路真係冧咗。哇！好似行天梯咁。最乖係你啊！真係。蕉林好靚啊！哦，繼續上啊！又經過小石澗。冇理由兜個大圈啊！一定行呢度啦。係啊，沿路行冇。我驚啊！佢見到我都驚。啊！呢個瀑布嘅源頭啦，我哋而家上到瀑布頂啦。呢度係另外一個瀑布啦，呢個就係另外一隊啊。呢隊就係我哋嘅。呢個就係三法寶啦。跟住到你就我又我都未響，我識咗萬五步都未響。一步多。望落去大埔啊！呢個就係小瀑布嘅源頭啊。影完一輪，繼續向上行啊！個個都揾啲水洗啊，條毛巾，然後跟住向上行。踩過去，而家接翻嗰條。繼續上。哇！石級仲睇唔到尾啊！警告牌啊！小心啊！都係你推下我，我推下你啊！係咯，齊齊落水啊！哇！今日真係行山啊，一味向上。好啦，有少少平路行啊！好舒服啊！喺樹林中行。又經過個竹林。好，喺度小休。你要走㗎嘛？好，我哋而家行去林錦公路啊，仲有1個鐘。好，小休之後繼續行啊！出發啦！去啦，呢批就行先啦。第一冇地方換。呢批就後邊嗰批啦。繼續落啊！繼續行啊！呢個就後邊嗰批啦。加油啊！哦，我哋追到第2批啦。哦，第1批人都喺嗰度啦，稍事休息。繼續落啊！有陽光。哦，我哋卒之落到嚟呢個三叉路啦。
沿路出翻去㗎啦。我哋就喺吳京瀑布嗰條路落嚟啦。好啦，咁啊佢哋可以向嗰邊行噶啦。飲茶啦，出去飲茶。肚仔餓啦。哦。係啊，我落咗嗰個又另外3個。小瀑布嗰洗面，你落去先，我等埋佢哋。你哋收到咧就過。好啦，啊，最後2個都到埋啦，慢慢行啊嚇！我哋由呢度左手邊啊上，咁啊經過啲瀑布群，咁然後咧跟住去到頂，由右手邊依條路落翻嚟，咁啊而家喺翻呢度啦。好，又翻嚟一個儲水池啦。啊，有咩咁好睇咧？好大隻喎！好啦，又經翻萬德苑走啦。好，又過緊個牌坊。啊，全部14人喺晒度啦。經過咗天寶樓。哇！呢條毛蟲好大條喎，係啦。俾隻手指嚟做個。啊！你睇個手指咁大啊，仲粗過手指啊！哇，好大條毛蟲啊！好啦，而家又嚟到車站啦。嗰個阿黎生話見到送車走啊，所以仲要等下啦。我哋搭翻64K 出去大埔飲茶。好啦，64K 嚟啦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搭車翻去大埔飲茶。咁啊，今日嘅行程就到此為止啦。係啦，得。